收睇嘅溫溫茶係麥啦。今日咧，我哋咧就去咗由別墅嘅公園行咗去另外一間酒店嗰度住啊。因為咧，我哋咧就第二日啦就要去玩嗰個水上設施啦，所以咧我哋咧就沿途啦行下我哋嘅巴提亞海灘，觀賞下嘅風景先啦。風景嘅時候，我哋就行，再我咧行咗去欣賞下啦。呢張戶口拍啊嘛，而家就喺呢個商場裏邊啦，行下呢個商場。係啊，咁點咧？我哋就呢幾多嘢買？雖然我連呢個商場叫咩名都唔知，所以就行下視察下呢度先嘅。我哋去頂樓先。由上邊行一轉翻嚟。呢個商場嘅特色咧，就係可以望到個海灘嘅。就喺前面啦，文哥。點樣啊？啊，呢個位都幾曬下喎。有太陽驚曬啦，文哥。唉。有風景都幾靚啊！影完相先拍得唔得，文哥？呢個商場嘅範圍咧就好多海灘嘛先，所以咧我哋就唔到嚟行呢個沙灘一陣間。呢個沙灘就係前邊就俾你玩水上，我哋睇下榮哥。咁咪出去游下水好啲啊！但我哋冇帶泳褲嚟㗎。但我哋冇帶泳褲。唔使啊，衝出去睇人哋游。咩話？嗰陣水上喺個道。海灘，所以我突然間係要喺個景點啊，有個導遊嘅，一個香港導遊。玩得到啦！有咩玩喺度？個名叫巴提亞海灘。巴黎海我哋整下嗰條快艇，水上電單車，水上嘅未？可以啊，呢個喺入面玩嘅，係要裝嚟玩嘅。係啦。中間有啲有個船啦，但係啦，最右邊可以俾你玩。我哋對面咧可以玩嗰啲降傘啫。我睇下個，今日咧仲對面啊，當然啦，有嗰個酒店喺嗰邊啦。金魚兜我哋就行過去啦。我哋喺呢個商場行過嚟就呢個大海灘，呢個叫 Central Pattaya。呢個商場叫 Central Pattaya。Central Pattaya 係酒店嚟嘅，隔離嗰間。巴提亞中心啊，中心喺海灘行翻實在太熱啦，所以咧我哋咧就用好，我咧就行翻上嗰個商場兩一陣間啦，同埋入咗間餐廳，嗌咗杯飲品嗰度等下，同埋欣賞佢嘅出邊個風景啦。原來個風景咧真係實好靚嘅喎。去買你只要買杯飲品咧，就可以任你坐一段時間，因為可能嗰日咧就有太陽光普照啦，所以咧就係真係好涼，所以嗌埋一個下午茶食物咧，可以即係我要一
休閒嘅話，嗰一個位啦就可以真係坐到成個零兩個鐘頭。嗱，話晒就算唔撳咧，都可以喺嗰度撳下手機啦，因為嗰個商場咧真係好多嘢買，有多嘢揀啦。我哋咧就行咗去嗰一度睇啦，因為咧我哋咧就去咗決定咗就去咗另外，因為我哋臨時咧就有個行程啦，我哋就決定咗去咗另外一間呢個商場咧有特別嘅位置啊，擺咗啲扭蛋機喺呢個位置嘅，啲扭蛋機咧特別嘅，有啲圖案咧。近排咧唔知發覺咧啲商場咧好中意擺啲扭蛋機寄肉呢邊啦，喺呢個最出名嘅就係小魚子啦，迪士尼啊，冇日本嘅呢套卡通片啲動物。聽完阿榮哥講解佢嘅睇完嗰場 show 係咁噶啦，但其實咧對我嚟講咧，我哋早2日睇咗另外嗰場 show 啦嘛，因為嗰場 show 咧就唔可以講下嘅，因為咧呢場 show 又係呢個18禁嘅電影嚟嘅，話晒咧嗰套 show 係又唔可以同比較嘅，因為咧嗰啲成分咧就偏去敏感啲嘅。嗱，例如一個人啦，真係學運，頭先聽到阿榮哥講啦，佢話用男性一個部分嚟敲鼓啦，佢話嗰部分哇，真係即係我覺得嗰個行為真係太刺激啦，因為敲到佢嗰個，真係見到我哋男性嘅話，都係覺得佢好心痛啦。又話阿榮哥話佢好中意嗰個鋼管舞啦，其實都好危險嘅喎，因為咧你唔好話我嗰個鋼管舞咧跳2 part，我哋咧佢又行埋去，咁咧佢個舞台咧就好特別嘅喎，就喺水中間出嚟，會行一場 show咧，佢啲職員咧就會好快清潔翻個水畫面啦，因為防線啊嘛。我哋睇完嗰 show 咧，真係〜即係差唔多啦，因為嗰場 show 咧係唔會限你時間走嘅，就只要你中意睇2場 show， 睇完就自己走得啦。因為你唔會，佢啲節目就會重複咁樣講俾你啊。因為臨走前咧，我哋咧就去嗰度攞咗杯水飲，因為咧話晒係由唔知6點睇嘅話，都睇到。嗰段時間真係好多人，同埋好多旅客都要入場觀看，因為好特別嘅 show，因為你入場咧，可能佢真係實在太忙啦，我哋咧就唔可以逗留得太耐啊。咁咧，我哋咧就比平時早咗翻去啦，因為咧話晒啦，我哋咧由別墅搬開去嗰間酒店啦。完全我哋未整理好我哋啲行李嘅，所以咧我哋就要翻去早啲翻去整齊翻我哋執翻嗰樣嘢嚟整齊去啦嘛。話晒嗰間酒店公寓啦，我哋都係放咗個行李，我哋就即刻落咗嚟。周圍行啦，話都差唔多都要係時候翻嗰間酒店整理下我哋啲日常用品啊嘛。話晒啦，我哋咧去之前咧，我哋又去咗另外買咗少少嘢翻去，少少嘢翻去擠住到第2日，因為第2日啦，我哋咧又唔知會用幾，因為第2日我哋用去嗰個地方啦，我哋又唔會知會翻嚟幾耐啦，同埋好耐嘅，因為咧話晒可能好遠啊，所以我哋咧就要早啲翻去休息下，同埋整理咗第2日嘅行程啊嘛。所以咧今日咧條片咧就介紹過呢度啦，歡迎收睇咁樣嘅 channel，我係馬同埋訂閱我嘅頻道。